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阿 Gobi 啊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嚟分享呢一粒生果嘅。咁呢一粒生果咧，唔知大家有冇見過佢？咁呢一粒生果咧，其實咧而家見到越嚟越多超市啊，又或者啲街市嘅生果檔咧，都開始有入口啦。咁呢個生果咧就叫做 pomegranate。咁即係紅石榴啦，咁亦都有啲生果檔咧會叫佢做神石榴嘅咁啦。咁呢粒生果咧都好有好高嘅營養價值嘅，咁大家記得去留意下佢。咁但係我知道咧，就算大家留意佢嘅話咧，都可能唔知點樣食嘅。咁我今日呢條片咧就會教大家點樣用一個好簡單嘅方法開咗佢，又可以食到入邊嘅果肉啦。因為咧其實我自己已經好中意食呢個生果，但係之前咧就用啲好 stupid 嘅方法咧去開佢嘅，即係譬如就咁切開佢啊，跟住又整到成個廚房周圍紅卜卜啊，咁就好麻煩嘅。咁但係自從我識咗呢個方法點樣去開呢個生果之後咧，我真係覺得我人生咧係可以慳好多時間，亦都好唔會話整到周圍都咁紅卜卜啊，又要抹啊，又要剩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去食呢粒生果咧，又或者想知點開佢嘅話咧，咁你就要留意今日呢條片啦。咁喺我開始開呢粒生果之前咧，如果大家係新嚟到我 channel 嘅話咧，歡迎大家，我個名叫 Gobi。咁我 channel 咧係關於 natural organic beauty 為主嘅，亦都關於一啲 wellness 嘅題材啦，即係好似點樣食嘢啊，開生果啊，一啲食譜嘅分享啊，做運動啊，又或者係一啲環保嘅題材咧都有涉及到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睇呢類型嘅影片咧，記得去翻我 channel 度睇下其他嘅 playlist 啦。好啦，我哋嚟開生果啦。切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由個頂睇落去咧，其實呢個紅石榴咧係會有少少角嘅。咁啦，你見到我而家呢粒咧就有5隻角，咁有啲紅石榴咧甚至乎會有6隻角嘅。咁嗰啲角係做乜事嘅咧？其實入邊嘅果肉咧就好似一塊塊，好似西柚又或者好似橙咁樣嘅。咁我哋而家落刀咧就喺個頂嗰度，就住每一隻角咧就成一個平衡咁樣界落去，咁界深少少都得嘅，因為我哋想界開嗰個頂咧，就睇翻入邊嗰啲 section 咧，再嚟落刀嘅。切完咧就可以順勢咧掹走個頂佢啦，咁但係呢個位置咧記得要小心啲，因為有可能咧果肉咧會跌出嚟嘅。切開入邊呢啲一粒粒好似紅色嘅粟米咁樣嘅咧，就係佢嘅果肉啦。咁你再研究下咧，其實入邊咧真係好似一塊塊橙咁樣咧，分開咗一 group 㗎。咁咧，然之後我哋落刀咧就喺翻呢啲 section 嘅旁邊位置，你見到白色嗰啲皮嗰度開始逐忽界落去，界到落去個底嗰度啦。切完之後咧，就可以用少少力咧，就可以成塊好完整咁樣攞到出嚟噶啦。以前咧我唔識咧，就會一半咁樣打直切落去咧，界爛晒入邊嗰啲果肉。咁而家有呢個方法咧，就可以好完整咁樣褪晒成粒出嚟啦。之後嘅工序咧就十分之簡單啦，係可能會煩少少嘅啫，就係將所有入邊呢啲好似粟米一粒粒咁樣嘅紅寶石咧，我哋就好似剝粟米咁剝落褪翻佢出嚟。咁啦，白色嘅皮咧，我哋就唔食嘅，因為我哋淨係食啲籽嘅啫。但係要留意咧，一啲窿窿罅罅位，你見到嘛？其實入邊仲有好多㗎，咁大家咧就記得要搜羅清楚啦。唔好睇少，好似剝咗好多皮出嚟咁，但係其實入邊果肉咧都有好多㗎。你睇下，我一粒咧就剝到成碗出嚟啦，真係食一粒都可以飽咗啊！真係。就咁食之餘咧，喺呢個夏天我仲將佢用嚟整咗呢個雪條。我呢個係香蕉雪條嚟㗎，咁咧加咗少少 pomegranate 入去之後咧，就令到成雪條都帶啲酸甜嘅味道啦。
好，就係咁簡單咧，就可以開到呢一粒生果，食到入邊嘅果肉㗎啦。咁入邊嘅果肉咧係十分之多用途嘅，你可以用佢嚟做一個沙律嘅 topping 啦，又或者你哋可以就咁食啦。即係無論係配 yogurt 啊、配 cereal 啊，又或者係配即係做呢個雪條嘅餡咧，都好適合嘅。咁如果大家去開街市咧，就記得留意下呢個生果啦。就係咁多啦，咁我希望咧大家會中意今日嘅影片啦，教大家點樣食呢粒生果啦。下次去開街市見到佢咧，就唔好錯過佢，買咗翻屋企試下啦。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想知想問咧，記得喺呢個 video 下面留言講我知。咁今日分享差唔多啦，我哋下個禮拜六再見啦，拜拜。